今集會同大家講，到底陳仔媽喺邊度買嘢買到入咗結界？我哋仲意外發現咗一個得意好玩嘅地方，仲會帶大家不停去食好西、情緒價值滿滿嘅卡波尼、隱世沖繩麵小店、帝王蟹腳豉油，仲有我啲常食過最水麵包。唔講咁多啦，即刻出發啦！五樓咧，原來有一個兒童嘅遊樂場，咁我哋就俾陳仔玩一陣先。上到5樓嘅時候，見到落緊雨，我哋本身係想去呢一個，佢係一個戶外嘅 playground，咁就冇得去啦。但係就俾我哋發現咗呢一個。陳生屙咗2嚿啊！哎呀，好搞笑！佢有一塊好大塊嘅霓虹燈牆，上面咧係有晒沖繩嘅特色㗎，係有好多唔同嘅互動遊戲，又有得扭蛋，都勁多廁板。然後呢一個咧好公主、好夢幻嘅地方，便便吸棘，呢度仲有唔同嘅遊戲。即係呢個踩落去咧，啲屎就會爆噶啦。呢度有個便便萬花筒，好得意啊！因為佢係萬花筒，跟住之後前後對面影相。搞笑喎！Aeon Ride 真係大到癲，我哋都唔夠時間行啊！建議大家可以預留整日嘅時間嚟 shopping。有幾間鋪頭我哋覺得係必去嘅，如果你經過就記得入去睇下啦。有全個沖繩唯一一間 Pokemon Center， 係陳生指定話要嚟嘅地方。Audi 係一間類似 Select Shop 嘅 supermarket， 入邊有一個好食力場嘅系列咧，就係呢一堆。咁咧佢就係話，如果將呢一個 cream 搽喺個麵包上面咧，佢就直接變咗呢一個係蜜瓜包嗰個酥皮，呢一個咧係丹麥包嗰個感覺。我覺得呢個系列超犀利，即係咁樣必買。佢賣好多唔同嘅進口食物同埋調味料，就算係同一種嘅食材，都會有好多唔同嘅選擇。例如你會見到10幾種嘅鹽、10幾種嘅番茄醬，可以慢慢揀。我次次去到都會揀到樂而忘返。建議大家如果經過見到，可以入去行下，可能會揾到你好中意嘅味道，就可以帶翻屋企啦。因為我覺得咧，每一個國家嘅味道咧，其實我覺得係先最值得去帶走嘅一個手信。我見到呢一間，我本身係俾佢啲 tote bag 吸引咗入去，之後睇下發現係一個完全aloha嘅國度，佢啲衫同埋飾物都好特別好靚。仲有其他屋企嘅裝飾品，真係好好行，大家都可以去。好靚啊！個天，成個天係特別靚啊！我哋俾呢間嘅芝士吸引咗入去，嗌咗個番茄蝦意粉俾 BB 食。我哋覺得佢成間餐廳嘅食材用料都相當之唔錯，仲有呢一個情緒價值滿滿。好似開始滯咯叮佢10秒應該得㗎咋。 The next day，落完一日雨之後，天氣好好，
而家我哋 check out 啦，住咗3晚，酒店係幾舒服嘅，環境好舒服，住落覺得各方面設施齊全嘅。又講翻間房先，我自己咧對枕頭要求幾高，咁但係佢個枕頭唔係嗰啲酒店扁踢踢嗰啲枕頭，咁都瞓得幾舒服嘅。佢係有承托力，即係你瞓落去，佢係仍然有一個高度喺度。同埋女仔覺得最緊要嘅係個風筒係非常之好，我自己覺得佢佢沖涼液洗完咧，個人係覺得好乾，咁但係我覺得成個感覺都係唔錯嘅，推薦大家可以揀呢一間。我哋就叫咗2碗排骨梳打雞，1碗就係咁花肉嚟嘅。我覺得豬都好好食嘅，佢煮到好腍啦。咁咧，我會推薦咧大家揀排骨嗰個梳打。大陳真係好中意食嗰個豬軟骨，我自己都覺得個豬軟骨好好味。跟住之後咧，嗰個軟骨位咧，你一咬出嚟咧，嗰陣濃郁嘅油脂香咧，我覺得係煮得非常之好味。佢哋好 nice，真係一間好傳統嘅日本食堂咧，佢入邊係冇中文嘅，咁就大家可以用 Google Translate。我哋而家出發去名護菠蘿園啦！地下全部都係菠蘿嚟嘅喎，唔係特別好味咯，我影咗相㗎。但係呢架車就係咁樣圍住個菠蘿園，好似係行一個圈。又要再排另外一條隊，就係上車啦。好好奇嘅小橙仔，咁跟住依家就係坐喺度，其實同頭先嗰架大同小異啦，都係睇下啲菠蘿咯。咁呢一架就好少少咯，佢中間有個恐龍位，咁小朋友可能會覺得有趣啲。有酒啦，有菠蘿酒啦，跟住就菠蘿汁啦，跟住呢度有個檸檬汁，你就買咗呢一個檸檬汁原液俾親仔飲。我諗最開心嘅事係揾到呢個好好食嘅雞皮。我先嗰個咖喱包，哇，好好食啊！佢個咖喱味好濃厚嘅，即係個咖喱一定係熱食先好食啦。但係佢凍咗之後呢，佢出邊嗰個脆皮咧都仲係好脆，好好食喎！我唔食咖喱嘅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包真係好好食。包住條腸仔，然後個面係有粟米片咁樣，哇！感覺好吸引。你食第一啖啦。佢個粟米片係真係畫龍點睛啊！佢包其實全部都凍晒㗎啦，但係我覺得 even 佢凍咗啊，佢都 keep 到個水準喺度。係你哋 book 咗民宿啦，或者其實酒店都有微波爐嘅，你哋翻到酒店叮翻熱佢，係好好食。佢嘅麵包係好似應該係我啲成日食過最好食嘅麵包，真係。或者你香港就算新鮮出爐，佢都好食過佢，真係好好食。呢間係絕對推薦，一定要嚟啊！之後我哋去咗食蒸汽海鮮放題，我哋完全係俾個任食擺腳吸引咗。燒賣蒸餃嗰啲喎，炸鵪鶉蛋。呢度嘅海鮮非常新鮮，我哋都覺得係好好味，但係選擇就有啲少，蠔同埋歐咕豬都係冇得任食㗎。再加上我哋食咗2輪之後，覺得如果要湊住小朋友，又要不停剝蝦同埋擦奶腳，都真係幾攰。其實喺沖繩想食海鮮，都仲有其他唔同嘅選擇㗎，可以睇下一集，跟我哋一齊去魚市場啦。book 咗間 B&B， 好吸引。呢個係客廳。哇！呢個係簡直好夢寐以求嘅廚房，
呢個雪櫃呢，一定夠用噶啦，勁整齊。Longi 嘅水煲啦 ，Sharp 嘅飯煲啦，係咪有 Muda 嘅焗爐喎？好正啊！跟住呢，度係一個廁所，我哋睇埋第二個廁所先。廁所，之後就有浴室，勁大。哦，可以開燈噶，勁光猛。係用品啊，佢都係 Salonia 個風筒喎。跟住呢度就毛巾，有一部 Sharp 嘅洗衣機，咁佢係應該有得乾衣添啊，唔使擔心要帶咁多衫。第一間睡房，其實一入到間屋都好香。第二間房，呢兩間房嘅間隔係一樣嘅。拎咗煲出嚟想整蛋食，就發現到幾污糟，廚房嘅清潔程度就真係一般般啦。